各位同學大家好，好歡迎嚟到數學溫數學，我係數學溫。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中三級嘅課題，係叫做三角恒等式。咁我哋咧學咗 sin、cos、tangent 呢三個比就咧，咁其實咧我哋可以更進一步咧就學一啲恒等式嘅。咁呢啲恒等式咧就係幾時候用咧？就係有時咧就係化簡啦，有時係計一啲嘅牽涉到三角比嘅方程式啦。咁有時係做一啲證明題嘅。咁三角學呢個課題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大嘅課題嘅。咁我哋咧就日後咧就會慢慢啦，就會學好多不同嘅恒等式嘅。咁喺大家熒光幕上邊見到咧，就有首先有兩條嘅。咁今日咧就係基於呢兩條咧去做一啲例題俾大家睇。好啦，咁首先咧就係我哋睇睇呢兩條啦。咁第一條咧就係呢條sin square theta 加 cos square theta 咧係等於1。OK， 好啦，呢條式咧就係亦都可以係咁樣睇嘅。咁我哋如果將個 cos 二次擺喺右手邊嘅話咧，我有時候需要咧，如果一減 cos 二次嘅話咧，就會變咗做 sin 二次嘅。OK， 有時咧就係有時係咁樣化做1啦，有時咧你會見到譬如話右手邊變左手邊咁樣。OK， 亦都係啦。咁一減 sin 二次 theta 咧係等於 cos 二次 theta。咁一間咧就啲例題裏邊咧，我哋就會做好多次同類型嘅題目嘅。好啦，咁跟住落去咧，另一條咧就叫 tangent theta 係等於 sin theta over cos theta。嗱，呢兩條式咧都係一個好基本嘅式啦。咁同學咧係需要記嘅。咁而事實上咧，當你做啲例題嘅話咧，做下嘅話咧，就應該會記到嘅。咁不過咧，佢開始咧就係嘅例題之前咧，就不如去了解下點解咁樣啦嚇。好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證明方法。我哋咧就係求其畫一個三個人出嚟啦嚇。我假設咧呢度咧就係叫 theta 咁樣啦。咁於是咧呢條咧就係 opposite side 啦，對邊啦、鄰邊啦同埋斜邊啦。OK， 我哋演示咧就個第一條式先。好啦，第一條式嘅左手邊。好啦 sin 二次咧就係對邊 over 斜邊，咁於是咧係 a over h 嘅二次啦嚇，咁喺外邊二次啦。咁再加咧就係 cos square theta 咧，鄰邊 over 斜邊，咁於是咧就係 b over h 嘅二次方。好啦，咁跟住咧就係 h 二次啦，咁上邊咧就係 a 二次。咁由於咧我預期到咧 sin theta 同 cos theta 咧都係分數嚟嘅，咁於是咧我就將個分線咧就變除號啦。OK， 咁跟住咧就係將佢背公式咯。sin theta 咧就對邊 over 斜邊，咁而 cos 咧就鄰邊 over 斜邊。咁於是咧就係除號變成號，分子分母反轉。OK， 咁你燒咗 h 之後咧，就等於啦係 a over b。咁而 a over b 咧，咁再追翻咯。a 咧就係對邊嚟嘅 ，b 就係鄰邊嚟嘅。咁即係對鄰嘅話咧，咁於是咧就呢個就變咗做 tangent theta 咯。OK， 咁咧就係會等於左手邊啦。好啦，咁於是咧呢兩條式咧就證明咗。好啦，跟住落去咧，我哋就睇例題咧，我哋點用呢兩條式。好啦，我哋咧就做啲例題啦。咁我亦都將頭先嗰兩條式咧就搬咗過嚟呢度，咁大家一路可以睇住。好啦，咁第一條式咧就係 sin 二次 theta 加 cos theta 再加 cos theta。咁呢嚿數咧你就可以理解為咧一個大分數啊。咁我哋咧就想將佢咧就變咗個假分數，將佢咧就係通分母啦，即係嚇。好啦，咁呢度咧第二嚿數咧個分母冇嘅，咁即係分母係1啦嚇。咁於是咧就係望住第一嚿數嘅話咧，咁於是呢度咧第二嚿數咧就將佢分子分母係乘 cos theta。好啦，分子乘 cos theta 就咁分母咧就乘 cos theta。咁而家咧就係兩個分母一樣啦，咁所以合埋佢啦 cos theta 啦。咁上邊咧係抄埋佢啦。好啦，咁你於是咧就見到個分子啦個分子咧就會係呢個咧係1嚟嘅。OK， sin 二次 theta 加 cos 二次 theta 等於1啊嘛。咁於是咧就係1 over cos theta。OK。好啦，第二題嘅化簡係咁樣嘅 ，tangent theta 乘 cos theta 再加 sin theta。咁通常
我哋做呢啲化簡嘅話咧，都有啲口訣嘅。咁第一個口訣咧就係見 tangent 咧 ，tangent theta 咧就係拆做 sin over cosine。OK， 永遠我哋咧都係做呢樣嘢。咁因為咧 tangent theta 咧，我哋就變咗 sin theta、cosine theta 之後咧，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同其他嘢乘嘅嘢咧係可以約啊？咁事實上可以嘅。嗱，我哋試一試咁睇下。咁啊 tangent theta 咧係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咁乘 cosine theta。咁所以你見到個分子同分母約得啦嚇。好啦，咁我抄埋先。好啦，咁你就約咗。咁約咗之後咧，前邊係 sin theta， 後邊係 sin theta， 咁於是咧就加埋係兩個 sin theta， 咁咪搞掂啦。嗱，第三題咧 cosine square theta 減1 over sin theta， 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就 refer 翻呢條式。OK， 嗱呢條式咧就話如果個 cosine square theta 留低 ，OK， 將個1搬去左手邊，就變咗減1啦。咁 sin 次 theta 就走去右手邊，於是咧就變咗咧cosine square theta 咧減1就會變咗等於負 sin square theta 嘅。咁我哋咧就係咁樣去諗嚇，於是咧我哋就係分子就負 sin square theta， 咁分母咧就 sin theta， 咁咧就上邊咧就係其實咧就係負 sin theta 乘以 sin theta， 下邊係 sin theta 啊嘛。咁於是燒咗一個 sin theta， 咁於是咧就負 sin theta， 咁就完成啦。好啦，嗱跟住落第四題咧，條題目係 sin square theta cosine theta 加 cosine 3次 theta。咁大家見到咧，第一粒同第二粒咧都係有 cosine theta 可以抽出去嘅。咁咧就係嗱，我哋啲式咧就冇3次方嘅，咁所以咧我哋好合理嘅諗法咧，就將佢抽咗出去之後咧，咁呢個變咗 cosine 2次，咁於是有機會用到呢個式。好啦，咁我哋咧就抽個 cosine 出去 ，cosine theta， 咁第一粒咧就變咗 sin square theta 啦。咁後邊嗰度咧有3個 cosine 噶嘛，抽咗一個出去，剩低2個喺度。好啦，抽出去之後咧，咁就大家睇到括弧裏邊啦，呢個括弧咧就會等於1啦。根據呢條公式，咁於是咧就 cosine theta 乘1咧就變咗 cosine theta 啦。好啦，嗱跟住落去咧第5題咧，嗱我哋咧就係一個範分數啦。咁我哋首先咧就將佢咧就變翻咁先嚇，變翻嗰個咧就係除數先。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亦都睇一睇啦嚇。咁咧就係呢度一個大分數，咁於是咧就通分母啦。咁於是咧就係第一嚿數就分子分母乘 cosine theta。咁跟住咧後邊咧就係冇改啦，就係1 over cosine theta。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可以合併佢啦 ，cosine theta 啦。好啦，咁又係出現咗嗰嚿咯 ，cosine 2次 theta 減1喎，係嘛？頭先都有一題噶嘛。嗱。咁咧，我哋再做一次啊 ，cosine square theta 將個1搬過嚟，將個 sin 2次搬過去，就變咗負 sin square theta。OK， 咁於是咧就會變咗啦，個就係負 sin square theta。好啦，咁跟住落去咧就除好變乘好，分子分母反轉。好啦，咁於是咧就係燒咗個 sin theta 啦。咁最後咧就負好擺出邊，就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咁最後咧可以合併埋啊，因為咧呢度啊呢條式啊就 sin over cosine 係等於 tangent 嘅，咁於是咧就等於負 tangent theta 啦。好啦，嗱跟住落嚟第6題咧，就呢條咧比較繁複啲啦。咁而家咧就係我哋可能咧係需要咧係通分母啊。咁但係通分母之前咧，或者我哋將個 tangent 啊變一變佢。咁嗱，我哋咧就係 tangent 就係sin over cosine 啦。咁但係呢條式咧，其實咧可以再變一變嘅，我哋可以變另一款嘅。咁如果呢條式嘅左同右都係分子分母調轉嘅話咧，咁即係咁啊。嗱，分子咧就係tangent theta 啦，分母1噶嘛。咁如果左右都係分子分母調轉嘅話咧，1 over tangent theta 係等於咧係 cosine theta over sin theta。
OK， 嗱我哋咧亦都可以當呢條嗰個公式嚟嘅，咁變咗咧，因為好多時會出現嘅呢條咧個 tangent 咧就喺分母啊嘛，嗱所以咧就1 over tangent 咧係等於 cos over sin 嘅。好啦，咁我哋咧做化簡嘅時候咧就咁樣。好啦，咁將個2咧就寫出嚟先啦嚇。好啦，咁跟住 tangent 2次 theta 分1係嘛 ？OK。咁後邊嗰度咧冇喐啦，1加 cosine square theta 啦，就 sin square theta 啦。OK， 好啦，咁跟住咧就係 tangent 2次 theta 咧就係呢嚿數嘅2次，咁於是咧就係2乘以 cosine square theta， 咁跟住咧 over sin square theta。好啦，咁原來咁寫上去之後咧，你會發覺到咧。就係根本上咧就係兩個分母係一樣嘅。好啦，咁照寫先，減1加 cosine square theta over sin square theta。好啦，咁而家合併佢啦。好啦 ，sin square theta 啦。咁第一粒咧就2個 cosine square theta 減1。咁呢度咧留意喎，呢個減好啊，咁大家睇清楚喎，呢個減嚟嘅嚇。好啦，減 cosine square theta。好啦，咁於是咧就會變咗啦嚇，咁咧就係第一粒同第三粒咧計咗之後咧係 cosine square theta 減1 over sin square theta。跟住落去咧就 cosine square 減1咧就喺呢條片裏邊第3次出現咯喎。咁呢個咧分子係負 sin square theta， 分母咧亦都係 sin square theta 嘅話咧，個答案咧就係負1啦。好啦，嗱跟住落第7題咧就話 given tangent theta 等於2，就問2個 sin theta 加3個 cosine theta， 6個 sin theta 減4個 cosine theta 嘅值有幾多？呢題數咧，我哋就可以咁樣嘅，咁就 tangent theta 對輪啊嘛嚇，對 over 輪啊嘛，咁所以呢個2呢個1，咁呢度咧就會用不是令理啦，就會計到1嘅2次加2嘅2次，咁於是開方5。咁於是咪有 sin theta 有 cosine theta 代晒落去咪搞掂咯。嗱，不過我覺得有另一個方法嘅。嗱，我哋呢個方法咧，我會覺得係簡單啲嘅。咁我哋咧就係或者咁寫啊，抄一次先。咁個分母咧就係6 sin theta減4 cosine theta。好啦，咁你會發覺到，咦？點解我寫到咁疏嘅？嗱，有原因嘅，因為咧我就想咧就係呢兩度咧個分子分母咧都係除個 cosine theta 嘅。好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咧我覺得咧個 tangent theta 就咁就出㗎啦。好啦，咁而家咧就係個分子先就變咗2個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加3個 cosine theta over cosine theta。好啦，個分母咧就係6個 sin theta over cosine theta， 再加唔係加係減啊，跟住減4個 cosine theta over cosine theta。好啦，咁寫咗之後咧，咁於是就可以變 tangent 咯。第一粒咧就係2個 tangent theta， 第二粒咧就係加3。分母咧就6個 tangent theta 減4，好啦，咁啊 tangent theta 2啊嘛，就可以代落去啦，就2乘2加3，咁跟住咧就6乘2減4，好啦，咁咧就係分子嘅話咧4加3係7，12減4係8嚟嘅，咁就出咗答案啦。好啦，嗱第8題咧係已知 cosine theta 等於1/3，咁咧就係求呢個嘅值。好啦，咁我哋咧就係話試下可唔可以咧就將呢條式咧就將佢全部變晒 cosine theta。OK， 嗱我哋又試一試用翻我哋今次咧學過條式咯喎，個 tangent theta 等於咧係 sin over cosine 啊嘛，咁於是咧我哋就係將佢咧就係抄落去先啦，5 tangent theta over 3個 sin theta cosine theta 啦。好啦。個分子嘅話咧就變咗5個 sin theta cosine theta 就除個分母，咁跟住咧就除好變成好啦，分子分母顛倒啦。好啦，咁跟住1 over 3個 sin theta 乘以 cosine theta， 咁你燒咁個 sin 啦。好
好啦，咁於是最後嗰個合拼咗啦，個5喺上邊，3喺下邊，咁呢度咧就係 cosine square theta 係2個 cosine。嗱，跟住落去咧就可以將個1/3代落去，但係留意咧 cosine theta 等於1/3，咁如果個 cosine 落喺下邊嘅話咧就變咗3噶啦，咁於是咧係5/3啦，就乘以3嘅2次方，咁於是咧個答案咧就係15嘅。嗱，啱啱呢條數咧就係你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能夠將佢咧就化簡咗做 cosine 啦。咁其實有另一種方法嘅，我哋用個不是定理去計嘅。咁我哋就試下再講埋另一個方法啦嚇。咁咧 cosine theta 等係1/3抄落去啦。咁於是畫呢個直角三角形就 theta 喺度啦，鄰邊都係斜邊。咁於是咧就個對邊叫 x 啦，就計個對邊出嚟係開方8。咁於是咧就 tangent 咧就係對邊 over 鄰邊就係開方8啦 ，sin theta 就對邊 over 斜邊就開方8/3啦。咁跟住咧我就將呢條式將 tangent theta 同 sin theta 代晒落去，咁化簡咗之後咧，我哋呢度啊再做埋呢個，咁我哋咧就同學慢慢跟嚇，咁咧就最後咧亦都做到同一個答案嘅。咁所以即係話咧呢條數咧，除咗你化做 cosine theta 之外咧，亦都可以用翻我哋之前講過噶。咁用個不是定理咧，就揾晒所有嘅邊，咁咧就所有嘅三角比出晒，咁亦都可以。嗱，不過我覺得啦，當然好似上邊係簡單少少啦。好啦，我哋今日做咗幾條題目啦，咁基本上咧，大家希望同佢做到咧，就係tangent theta 等於 sin over cosine 啦，咁大家亦都記埋1/tangent 咧係等於 cosine over sin，咁咧就係多條公式用。亦都留意咧 sin 2次加 cosine 2次等於1嘅時候咧，亦都可以變好多新嘅嚇，不同嘅變法都得嘅嚇。好啦，咁今日用個技巧咧，就係包括咗啦，就係逢見 tangent 咧，就拆做 sin cosine 啦，咁亦都會咧就係將繁複嘅嘢咧，就將佢咧就條分線咧就變除號啦，咁亦都有咧抽 common factor 啦嚇，咁呢幾個咧都係常用技巧啦。咁跟住落去咧就係呢條咧亦都好巧妙嘅，咁我哋咧就係利用咗分子分母都除以 cosine theta 嘅話咧，就產生到 tangent theta， 咁跟住落去好快脆計到出嚟。嗱，呢度咧真係好需要同學咧多啲練習，咁因為咧你睇我嘅時候咧就好似做得好快咁，咁其實咧真係熟能生巧嘅，咁你做得多先至能夠一望嘅題目咧係知道用咩方法去做。好啦，我哋今日嘅節目講到呢度先，各位同學再見，拜拜。